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呢一集冇夫人去咗邊。我呢一集咧就係多倫多咧試呢部全新2026年 Ford Bronco Heritage Edition。咁好多人如果知道 Ford Bronco 咧係一架越野 off-road 嘅大型嘅 SUV。咁我其實咧開頭咧有少擔心究竟我冇得掂呢架 SUV， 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 ，after 一個禮拜去揸呢部車咧，我係好有信心，同埋咧係真係好鍾意佢呢部車。唔會覺得佢笨住，佢扭彎啊，泊車咧嗰個 radius 咧 turn radius 係一流，咁亦都咧係揸嗰陣時起圍嗰陣時咧，你 feel 到好似個 truck 個聲同埋好有氣力，咁就所有內籠就 OK 嘅，全部嘢係咁樣啦，有 wireless 啦，有唔同嘅波箱啦，所有嘅嘢，咁啊呢部嘢係非常之好玩，咁你睇到呢個 roof 咧係可以 removable 嘅。即係我可以除晒所有嘢咧，成個頂喺前面，成個頂喺後邊，再去後邊咧，成架係 open air 嘅。咁啊，咁你梗係希望佢係太陽嗰陣時先做啦。咁就有 side step 啦。咁呢啲 side door 咧係可以除埋㗎，可以除埋咧，咁就變咗成架車係 open air 嘅。咁就呢部嘢佢有30幾寸胎，咁個 rim 咧係白色嘅 Heritage Edition。咁呢個 roof 啦係白色 ，removable 係白色，咁佢 spare tire 又係白色。咁就唯一一樣嘢就係佢就幾食油下㗎，但係真係幾好玩。周圍啲人都會望，因為佢哋覺得好特別，尤其是前面呢個 Heritage Edition 咧，前面係呢個白色呢個 Ford 個 logo 紅色啊，各方面嘅嘢，咁就非常之好玩啦。佢有兩個 engine 嘅，一個2.3 litre EcoBoost。一個咧就係2.7 litre 6氣缸10個 speed， 就係呢架，俾多2895蚊，你就可以有多啲 power。咁我誠意推介呢一個。咁希望你中意睇我呢個頻道同埋呢個 video 啦，俾 like 我啦，因為有你嘅支持鼓勵，我先可以繼續試多啲車嘅。OK，咁好啦，拜拜。